好啦，各位朋友好啊，終於有時間去錄命盤第20啦，命盤實例，都拖咗好耐啊，對上一個命盤19係幾時錄啊，我都唔記得咗添。亦都要機緣巧合嘅就適逢有個盤啦其實呢個盤咧就唔係難嘅，不過咧就比較容易去展述一啲我本身亦都想講想教嘅嘢。咁所以攞出嚟講，首先要多謝陳兄啦，Wilfred。咁佢分享咗呢個命例出嚟，呢個視頻啦呢個你大家有興趣自己揾啦就係話近期，我估係喺國內啦咁就被雷電就擊中，咁就身亡嘅。咁嗰個出世時間咧即係呢幅圖雖然大家細一啲，但係大概都睇到啊，係咪啊？西曆咧1985年2月17。咁喺玩八字嘅人啦即係嗰個太陽曆法裏邊咧，佢已經過咗立春嘅。咁但係紫微斗數咧係用農曆為依歸，太陰曆法。咁當時候咧只係農曆12月28啫即係真係年廿八啊年廿八未過年嘅。咁所以咧我哋用紫微斗數開盤咧，佢依然係歸入對上一年，並唔係月丑年即係甲子年。咁甲子年嘅四化咧就係廉破武陽即係因為甲嘅四化本身就廉破武陽咯。咁順帶一提咧，即係如果講到而家你唔知我講緊乜嘅話咧，咁就咁就建議你即係可以嘅話就睇翻我之前嗰啲 YouTube 片啦咁我命例1至10咧係有啲從比較基本嘅嘢開始着手，開始介紹紫微斗數嘅。雖然都係跳得比較快，但係今堂講嘅嘢或者即係今個 video 所講嘅嘢咧，會非常之技巧性、技術性嘅。甚至我嘅應該要上完我係啦，我高班嘅同學會明嘅咁如果係中班嘅同學睇嘅話，就先睇下啦，先叫認識下啦。好啦，首先今堂呢個盤，唔係好慣用 PowerPoint 添咁呢個盤咧。就中咗一個叫竹羅三限。竹羅三限咧，顧名思義，唔係顧名思義，竹羅三限咧就所有紫微斗數書咧都話係殺破狼呢個結構係冇錯嘅。咁但係以我所學咧仲有另外一套演算方法去揾出竹羅三限究竟你有冇中嘅。咁呢個最後再講。好啦，咁呢個用農曆為依歸講咗啦。好，大家睇住呢個盤啦。咁命主咧太陽化忌守命嘅咁佢出世係2025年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一瞄咧就要瞄咗過嚟呢個位置噶啦呢個大運命宮子貪呢個位置。好啦，咁子貪呢個位置本身咧，大家請留意呢個結構，火星同鈴星本身已經喺三方相會仲有陀羅，仲有隻擎羊，即係如果喺紫微貪狼嘅角度咧，仲見埋隻擎羊添，即係四煞並置噶啦。呢個跟佢一世嘅，呢個唔會變噶啦。咁所以行到呢啲運限，甚至呢啲流年咧，都要特別留意，本身就係佢嘅命數咧，可以話。好啦，咁而呢個巳酉丑三合金局咧，呢個巳酉丑本身咧，巳即係左上角呢個位置，酉即係頭先我哋所講35到44大命主大運命宮呢個位置，丑係呢個位置廉貞呢個位，巳酉丑三合咧，地支三合而言咧，本身三合金局，咁玩術數內嘅就呢個絕對唔陌生噶啦，應該。咁你話巳酉丑金局，咁五行金金多位節啊嘛，係咪？咁所以金就瀨嘢咯，係咪？即係我任何人行到呢個酉宮呢個大運都要留意咯，唔係行到入酉咧，並唔代表你一定會受金傷並唔一定會容易瀨嘢，但係你必定要檢定清楚，究竟成個組合會唔會個結構太過緊密啊？任何即係其他人嘅有功，譬如我有功，我絕對唔係紫微貪狼啦咁可以話少咗呢重顧慮。因為紫微貪狼嘅話咧，我哋成日講呢個殺破狼嘅組合咧，其實黐住呢個叫子廉戊嘅組合，本身咧係已經多一份張力喺裏邊，係應該咁講，你都可以簡單講就係你當兩份張力黐住咗啦。
嚇係更加緊張緊繃噶啦，已經。咁最重要啦嚇，都係殺破狼子連舞。最慘嘅就係火星零星嚇黐住咗喺呢個位置，連帶羊駝好容易都撻起。指代乜嘢咧？指代最深尾嚇，最深尾一個引爆，嗰個時間性嘅引爆係咩咧？就係貴。貴嘅四化咧，紫微斗數天干裏邊貴嘅四化咧係破巨陰貪，貪狼會化忌，同時間破軍一定會化祿，咁因為貪狼永遠都係喺破軍嘅左三方，所以佢哋一定相活，破軍化祿係一定會撞起貪狼化忌嘅。咁如果你話淨係得貪狼化忌同埋破軍化祿，咁啊驚唔驚啊？咁其實你又唔需要太過擔心呢樣嘢嚇，即係我哋純粹講會唔會中一啲金屬營商嘅嘢嚇。我都係嗰句，本身化忌其實唔係可怕嘅，但係化忌見重殺咧，你就要特別小心。咁呢個 case 唔單止化忌再見重殺，佢仲有咧就係本身廉破武呢三粒星本身就已經參與四化。所以破軍一化祿嘅時候咧，成組嘢完完全全撻起。咁我唔熟悉，就直情係唔識呢個人啦。咁所以我冇得斷佢究竟做緊啲咩成，因為要講嘅話有好多嘢講。譬如天府呢個位置咧好突出嘅其實。咁仲有就係嗰個行緊紫貪啦，紫貪又見一堆桃花星啦。咁所以呢啲都係撇除唔講咯，唔知道嘅嘢就唔講，我哋只係留個可能性喺度，自己知就算啦。我諗呢個自有走三合金局咧，佢大運命宮行緊呢個位置咯。流年啊，流年嘅話唔係呢個 slide 仲係頭先個大運命宮，我應該漏咗添。哦，好，呢個呢個先至係流年命宮。流年命宮嘅位置咧，乙巳年。嗱，坊間最少有兩套啦，即係我哋香港玩慣嘅紫微斗數咧，最少有兩套睇流年嘅方法。第一套咧就係跟太歲位置，今年係乙巳年，咁所有人咧太歲位置起命宮嘅。咁另外一套咧就係行小限。咁小限嘅話咧，因為命主咧係甲子年出世嘅，即係喺農曆甲子年嘅話咧，申子辰喺個戌宮起一歲，跟住順數，咁所以你走一 round 咪12歲啦，係咪？跟住13歲就翻嚟呢個位置，13、25、37歲喺虛歲，37歲喺巨門，跟住38喺天上，一路落咧，啱啱落到嚟42，呢個亦都係佢流年命宮。咁所以踩到入嚟咧，大運命宮係子貪，流年命宮係無破。咁個結構咁緊密嘅情況底下咧，即係你俾着我呢啲客係我喺手嘅話，我一定同佢講，今年你唔好，即係尤其是台灣人嘅話，我叫佢千祈唔好揸電單車，呢個極度危險。就算你揸車，你都要非常之留神因為大家應該知道台灣嘅交通意外事故嗰個頻率係好高嘅，高得好犀利，高得好誇張，每日都有人炒車，每日都有人殺手塵寰嘅，因為交通意外。咁所以呢個盤咧即係你話流年嘅四化咧唔使放埋入去咁，即係你心水清嘅，你會咁問？冇錯，流年四化固然亦都重要啦，但係佢本身踩到入呢個三角線，自有丑呢個結構咁緊密嘅三角線咧，就已經俾人即係相比起其他人嘅話咧，佢係蝕章好多，咁要好小心。再加埋你熟悉星性嘅話，你要知道武曲代表咩，破軍代表咩，佢一化再化跟住又撞到亂晒又化忌，基本上六權科技都喺度撞晒咁成。其實佢呢個大運咧如果過到今年嘅話咧都仲要小心嘅，仲有其他年份咁啦。所以呢個仲有最後一道即係呢個叫錦上添花啦最深咩嚟搞事嘅咩係咩咧？就係貴啦我哋除咗放個四化出嚟之外咧，我哋仲有放流曜嘅，我哋叫做流曜咧，流運六全落咗子宮嘅，落咗子地啦咁所以前面有北擎羊再辣落嚟個北擎羊一辣咧就齊章啦，所有嘢成個自有丑三局咧齊章，仲即係撻起晒啲嘢。
好啦，咁頭先講過捉羅三眼有另外一套計算系統啊嘛，以我所學，咁我唔知出處啊，我淨係用嚟揾食嘅啫，嚇，我好市儈，我好膚淺嘅啫，嚇，所以唔好問我佢點解咁樣嚟，或者點樣，或者點樣，佢有咩理論佐證？總之我用到而家為止，即係睇交通意外啦，嚇，嗰個命中率幾高嘅，啊，咁我所有依然會立為己用，依然會教學生。咁呢個叫捉羅三限咧，嚇，咁啊重新去數佢就係同個新主有關嘅。咁啊，我上咗高班，上咗個高班嘅同學，大家自己心水清嘅話，唔係自己唔好信，你哋可能未必記得。咁但係自己溫翻啲錄事，即係抄翻我啲 video 睇究竟我嗰陣教嘅時候教咗你啲咩？可以提提大家就係呢四範：大限、小限、大限留新主、小限留新主，命主係今年2025年咧係中晒嘅。咁雖然技術層面就係咁樣睇啦，一個盤係比較容易肇事用比較容易受傷，但係並唔代表佢一定係死劫嚟嘅，係咪？即係全世界好多人淨係講台灣或者淨係講香港，淨係講中國大陸，好多人都喺呢個時辰同年同月同日同時生嘅啦，係爭在你做啲咩嘅啫，或者你去邊度嘅啫嗰個背景場地你都要放埋入去做考量。咁所以我哋幫客人即係算流年啊，幫人算命嘅時候，我哋都要顧及埋佢究竟身處咩環境，佢所做嘅職業係咩呢位命主，如果你話俾我聽，佢每日都要舟車勞頓，譬如佢職業係司機嘅話，咁你就真係要極度小心啦。你每日都揸車嘅話，你出事嘅意外係咪比其他人高咁當然唔止嘅，紫微斗數咧講心性講人性。大家心水清嘅話，我呢個已經成為口頭禪，大家真係要開始改，因為唔係咁多人心水清。大家睇下太陽、天府、太陰、紫微呢個紫微斗數四大主星命主頭四，即係由出世到而家，你可以當5歲起運到而家，佢全部踩晒，咁樣告示咗話咗俾你聽係啲咩？代入其人心性嘅話，你會 feel 到啲咩？大家試諗下。咁另外咧就係記住啦，啊，往往出事嘅咧都係一啲大膽覺得件事唔會咁樣發生，就算會咧，佢都有能力去駕馭嘅，吓，即係有冇聽過游水好多時浸親嘅人咧都係屬水性嘅。唔係話佢一定高估自己，但係咩叫意外啫？意料之外嘅嘢啊！咁但係對於一個水性唔係咁強，好似我咁，我唔係即係我識游水，但係唔係好精嘅，咁我就唔會走去衝浪啊，係咪？我就唔會走去啲水深嘅人，我更加唔會農曆7月走去游水啦，係咪？咁但係膽大嘅人咧，就會冇有怕即係咩都冇科學根據嘅咁通常出事嘅嗰啲人。咁我唔係話誣衊命主，但係大家真係留意下呢四粒主星佢所行過嘅運，佢嘅心性點樣一路演變落嚟喺我眼中呢個人好自信。好啦，今堂或者第20堂呢個捉羅三限呢個盤咧，我馬後炮完啦，係咪？即係我哋術數師最中意就係事後孔明噶啦，最叻亦都係 A 凡，係咪？咁我亦都出嚟呢個盤即係希望俾到我啲學生即係當係一個 revision 啦，大家稱住呢個盤去抄翻我啲屋試睇，我嗰陣點樣教你哋即係呢個盤起碼最少證明咗我所教嘅嘢唔係老吹出嚟啦，咁你哋手上仲有其他盤噶嘛？全部呢個捉羅三限嘅盤係咪？好啦，咁今堂或者今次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唔識噶。